最先進的。嚟到呢間好奇怪嘅，俾人呃咗嚟一間超貴嘅 service apartment， 睇下咩料先。重要嘅時刻到了，究竟間係咩房嚟？係冇洗衣機嘅，我原本係有洗衣機。有雪櫃，有微波爐，去睇下個景先。哇！睇下成個 city 啊！10點幾，我哋嚟到呢個肉骨茶夜市，係咪我有10個鐘頭，我10個鐘邊咁誇張啊？10個鐘，我去食嘢啊！到啦，係咪呢個點啊？今日係 Day 6，我哋已經去到過啦，Lumpur，而家去緊揾早餐食，睇下可唔可以食到傳説中嘅叻沙。而家後面已經見到嗰個 tower， 唔知叫咩 tower， 好似叫 KLCC 定咩 KCLL 定係啦。我哋而家去到一個 market， 呢個天氣咧就柬埔寨咧就爭好遠嘅喎，係乾爽好多。好，我哋揾嘢食。我哋已經嚟到馬來西亞，食呢度地道嘅椰漿飯。我哋嚟到呢個街市，唔知係咩嘢食，睇下先。哇，好似好特大春卷、間大春卷，好靚喎，好靚喎，好香喎，好似。好多蛋糕。有河粉啊！我哋椰漿飯喺邊啊，黃小姐？辣沙先啊！好啦，辣沙先啦。馬來西亞嘅魚市場，大家睇下。哇！啲雞好靚喎！好辣啊！哇，正宗嘅叻沙。多好侵，牛嘅多好侵，辣沙多好侵。邊個咁好味嘅奶茶？嗰啲珍珠奶茶。馬來奶同埋嗰個辣，同呢個辣沙味係好甜地又同個辣。有啲奶味，同埋呢度好得意嘅，賣嘢食嘅咧就賣嘢食，沖茶嘅就沖茶。哦，呢個就好食啲啦，
係咯，撈麵。我哋到咗Bukit Bintang啦，市中心啦，我哋嚟咗，成功啦！到咗啦，我哋Bukit Bintang。市中心我哋去睇下行下啊！唔知點解喺度咁多人，但係好似係一個打卡位。直行啊！我哋嚟到一個叫做 GMBB Mall，好似係馬來西亞呢個 KL 最特別嘅一個 mall，好多手作嘢喺度，間鋪頭都係手作仔，好誇張啊！啲 artist 啊 workshop 啊。全部都係自己開嘅啲店，小店。其中一間可以整手工嘅 workshop。呢度係 GMBB， 全個kuala lumpur應該最勁嘅、最正嘅 mall， 冇任何 chain 嘅品牌，只有小店，同埋好靚嘅裏邊每間鋪頭。特別而家地下呢層就開緊個動節嘅飛 party。我哋到咗KL其中一個最多人嘅地方。女人街唔真係。有冇亂㗎？KL 最後一站，呢個係 Central Market， 都冇頭先個 GMBB 好玩㗎，但係必嚟嘅遊客。係廢水。Central Market。Art and craft 啊，啲 local 嘢啊，衫 art and craft 嘢喺度。Central Market。但係以後有種食咧，你孭住咗呢個，唔使擔心冇種食啦。幫你塞啲糯米豬肉落去咯，好冇？幫你塞啲糯米同豬肉、黃豆落去，攞個鑊蒸一蒸，搞掂晒。到馬來西亞等係要食下佢哋嘅海南雞，呢間佢話係有米芝蓮喎，試佢咯，東亞。呢個咖喱麵好正，呢個老鼠粉都好特別。呢度好出名嘅咖啡奶茶。
嘅雞雞三拼精彩，跟住呢個燒雞蛋全面，好乜餐？呢間係南洋啊？呢間係 KL 最出名嘅食海南雞嘅餐廳。正室式評嗱，咁啊呢個叉燒就冇乜特別啦。香港果然係呢個美食之都，所以呢度燒肉係如果講燒腩仔嘅，香港頭嘅一間酒樓都好少佢啦。咁呢個雞咧唔夠肥啦，冇雞油啦，咁啊硬有冇雞味啦，咁啊總之係不外如是。嗰個麵咧，咁呢個好似合味道嘅醬嘅啫，其實合味道係咖喱醬，跟住加個麵撈勻佢咁就係 OK， 一烤雞嘅味道。咁呢個總呢個雞應該係合格嘅，但係咧，因為佢冇切呢邊個皮嘅，咁所以咧，佢個牛油同雞因個醬咧，同個口感咧係唔 balance 嘅。琴日我哋食嗰間華洋啊，好似係。咁啊，佢切咗個皮嘅，所以佢同埋佢脆好多，balance好多。咁啊，呢個白咖啡同我哋老街場白咖啡個味係一樣，我唔知係老街場做得好啊，定係佢攞老街場開啦。咁啊，所以總括嚟講，香港係美食之都，真係香港定係唔知佢2021年要攞米芝蓮嘅時候，就攞完之後就放棄咗佢嘅堅持，定係不過好多餐廳都係咁嘅，淨係攞咗1年，跟住就放棄啦，攞到個名銜唔賺做生意啊，所以非常之誠實地評價呢個餐就非常一般，同我哋滿心歡喜地覺得馬來西亞、新加坡都係呢個將海南雞飯發揚光大嘅地方，可惜香港嘅海南雞飯好食過佢。期待我哋下次去海南好食海南雞嘅海南雞飯。呢個係 TBS Terminal， 所有嘅巴士去馬六甲、去新加坡都係喺度出現嘅突發嘅，以為可以好蕭條咁樣去到 bus station 先至買飛，其實係會sold out嘅，係去起碼半個鐘一班，所以都好方便嘅，超方便。但係依家12點，等到12點9先有車啦，因為我哋太懶啦，嚟到先買車係咁樣，差唔多12點個班車。Anyway， 呢個就係 station TBS 嘅 terminal， 係去緊馬六甲嘅拉架。偉大發明。嚟到馬六甲啦！360都唔使領，全部係直街通。水都出嚟啦，熱到。慢慢放。幾乾淨？乾淨。好唔好死啊！馬來特色啊嘛。馬來真係唔係淨係得 Asian 嘅 Chinese 嘅啫嘛，係咪？你玩過咩？冰城啊！我哋買邊個雪糕
叫咩啊？雞場街、雞農街。我哋今日都不敵呢個叫咩啊？蜜雪冰城，我哋係咪都要嚟一杯啊？蜜雪冰城已經進攻所有東南亞地區啦。好，我哋新奇好貴大發明珍珠雪糕、珍珠新地啊，正。咁呢個請問呢個蓋我點算啊？係咪要買多杯珍珠奶茶倒落去？齋食肉骨茶嘅鋪頭就得間，係咯。棉花菇這邊多少價位？bit spicy. Spicy. Good. Christchurch 嗰間係。
經過喺嗰度，突然間有個好熟，揾到個 bus fans 添。我部電腦啊！我部電腦難用，我嚟試下。咦？我老婆嚟咗，老婆嚟咗。佢定位喺度。天空開闊，你與我可會變？誰沒在變？多少次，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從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一剎那，彷彿若有所失的感覺，不知不覺已變淡，心裏愛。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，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。今天我寒夜裏看雪飄過，懷着冷卻了的心窩飄遠方，風雨裏追趕，霧裏分不清影蹤，天空開闊，你與我可會變？誰沒在變？原來我這一生不羈放縱愛自由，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，背棄了理想，誰人都可以。終於到咗馬六甲啦！呢度咧係馬來西亞超出名嘅地方，一個細灘仔嘅葡萄牙殖民地。咁今日咧，其實我哋前日先啱啱喺 KL 喺柬埔寨飛去 KL， 咁留咗1日半到，咁已經嚟到呢度啦馬六甲。咁馬六甲尋日 stay 咗半日，4點幾先至到嘅。咁但時間都啱啱好，因為好細嘅。咁跟住我哋今日已經去新加坡啦，咁我覺得啲時間 plan 得係好 OK 嘅，但係城市不宜久留。我哋今次嘅 trip 嘅重點咧，其實就係印尼同埋柬埔寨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已經會坐4個鐘嘅巴士去到新加坡，咁 meet up 個 friend，咁睇下嗰度係感受下每個地方嘅特色，咁就繼續出發啦。馬六甲。咁其實咧，呢條路咧真係好簡單嘅，即係隨時你 call Grab 又得，即係去任何地方叫架 Grab 已經太簡單啦呢條路。你又唔使專登去揾嗰啲 public bus， 即係雖然你可以咁，但係當你有2個人嘅時候，你就唔會做呢一樣嘢咯。
啦！唉，呢度就係大海啦。有啲似去咗歐洲。就係綠色粉果乾嘢。